條脷仔係喎，條脷仔都黑色咗啲喎。頭先又抽筋啦，高啲啊，唔該，高啲落去噶嘛，你低過佢個口嘅。嗱唔肯吸氧氣啊！你抽筋啊！抽筋唔肯吸啊！要咳啊！你啊條脷仔都黑咗啦。得啦，你自己真係自己獨立啦。咁你唔獨立話佢唔獨立喎，黐身喎，乜都係你講晒喎。哎呀！你見唔見到個點啊？頭先見唔到。見唔到啊！我嗰陣時要扶住咗佢。啱啱抽完筋，唔知有冇係咪因為暈咗醒翻，即係冇發現佢暈啦，我哋。係啦。因為佢有唞氣嘅，今次見到佢唞氣嘅，但係抽筋。即係梗係抽筋，係已經醒咗㗎啦，先至抽筋啫嘛。咁有唞氣唔出奇啊！平時佢啲頭髮回翻氣先抽筋㗎嘛。不過爹哋就話佢咧，因為我喺廚房做緊嘢，爹哋話佢聽到有咳聲嘅之前，因為啱啱喺花園入嚟嘅，喺花園入嚟，咁啊跟住我做今朝買完餸啲嘢啦，洗啦，咁洗一陣間嘅啫。咁啊，爹哋話聽到咳聲，因為我聽唔到咳聲，咁咯，就係咁啦。我係整第一包餸嗰陣時候，分開咧，佢入個廚房嚟望一望過我嘅嗰陣時候，所以其實都係可能10分鐘間嘅事。好快，10分鐘一間之內嘅事。我嗰段時間應該就1分鐘都冇，未必有。總之我意思係我直洗嘢，做咗10分鐘都唔夠啦，都未做完，而家爭好遠。佢突然間咁暈抽筋咯，自己入房，可能就發力跳上嚟嗰陣時，突然間條脷仔黑咗啦，係咪啊？今朝仲話你等食早餐添，食完早餐你變樣咁快㗎，變得咁快㗎，你係變樣貴婦嚟嘅，你唔肯透氣啦，伸條脷出嚟乜鬼嘢啦，舐。佢呢個唔肯透氣都好過嗰個咧，好似我哋哮喘嘅咧，家姐好似哮喘嗰只咁啊。而家有呢隻哮喘筒啊嘛，陣間爸爸掃過去俾你睇到啊。佢啊閉氣添啊，聞氣都唔聞啊。呢個係一個好識生存嘅。然後跟住咧就咳一咳咧，就跟住咧就咳幾咳咁，跟住就喺度回一回氣咁啊，先要索2下咁咯。嗱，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哮喘嗰個筒啦，即係其實好似人咁樣嘅，不過咧佢就係比狗嘅啫，嗰個嘴嗰個位咧就細啲嘅。咩啊？香哮喘我哋嗰個仲細嘅。咁啊衰嘢嚟啊！不過俾咗家姐就我呢度冇得 show 俾你睇嘅。唞氣唞得幾急而家？咁㗎？梗係急啦。屎係嘛？缺啊嘛，缺氧㗎嘛。坐下。聽得呼吸聲啊！我陣間即係好似話佢好狀態添。獸醫話咧，如果正常良好咧，應該係大約20下度，或者低過20下。瞓覺。瞓覺嗰陣時候，你由你。佢而家唔係瞓覺。掙扎啊衰嘢。但係咧，佢話咧有一次佢係病發嗰陣時候咧，之後咧即係頭嗰2次病發之後，我睇一次睇嗰陣時候咧，發覺佢呼吸咧正常，即醒嗰陣時候咧70幾，佢話佢好高，所以咧就鎮靜藥同埋聞氧氣霜咧，聞到40度咧先放去人，咁所以應該係40度咧最基本先至叫做正常啲咯，即係開眼嚟計啊！然後佢等有時好翻啲咧，就係掙扎啦衰嘢。好翻少少，都唔知頭先咧喺度點下嗰陣時候個樣，啲痙攣咁啊頭先啊，係咪抽筋我唔知啊，係咪痙攣？阿細佬話係癲癇啊嘛，癲癇啊嘛，話有少少啊。但係如果我睇過癲癇咧，最主要係腦部有問題喎，係唔係心臟有問題？但係都幾精啊，佢腦有問題。
咁啊，唔正係喎，正我都話佢咁有時候老人痴呆嘅喎，喺呆一路唔知做乜嘢嘅喎，企住喺度。好痴呆啊！佢呢排好倒乜有呢樣嘢嘅喎，有時候咁啊，突然間行出嚟花園啦，或者花園啦行出嚟，咁跟住呆樣我話婆婆你做婆婆，咁叫一叫佢啦，佢又冇反應嘅喎，乜都冇嘅喎。所以我話我入翻去屋啦，佢又冇反應，企喺度嘅喎，試過好多次㗎啦。所以我發覺佢有時候佢自己有呢個好似我哋人咁突然間斷片嗰啲情況喎。啲衰嘢啫，麻鬼煩你。喂，唔好扮嘢咁偷走得咁快喎！